家好啊！歡迎嚟到玩具人兒英生活呢個頻道。話說我屋企後院有一個草地，大就唔算好大噶啦，有啲草，有啲植物咁啦。不過問題係都要打理噶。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下我打理個後園嘅日常。咦，咩嚟噶喂？樹枝？係啊，好多呢啲咁嘅雜樹枝噶。嗱，我用手咧執嘅啫，見到嗰啲就執嗰啲，特別係嗰啲相對地比較大嗰啲啦。太過細有陣時隻眼開隻眼閉啦。我一時間都唔知道有冇咩工具咧可以幫手執嘅。嗱，執完啲大嘅，啲細嘅覺得礙眼嘅，咪執下佢咯。其實草就可以用剪草機去剪咗佢啫，但係呢啲咁嘅樹枝鋪喺個地嗰度，剪草機都幫唔到啲咩手嘅。真係一時間我淨係知道用手執走咗佢先至係唯一可以做到嘅嘢，所以每隔一段時間就會出去執噶啦，唔會日日執嘅。畢竟如果有啲新鮮樹枝，你執咗你都未必會處理到佢。點樣處理？咬斷佢咯。如果唔咬斷佢，條條幾尺長，篤口篤鼻，其實都好難棄置㗎。由得佢喺大自然嗰度風乾下，到佢脆晒啦，你執起佢，無論大好細好粗好幼好，一咬就斷噶啦。咁你中意咬成點，真係閣下嘅事啦。嗱，你睇一嘢懟落去係爛噶啦。雖然我嗰個後園都唔係大，但係如果要認真咁執起上嚟，都真係相當多呢啲咁嘅雜樹枝噶，幾煩下噶。就係咁執下執下，我一隻手揸住個手機拍緊片，另一隻手就去執，好快脆，又執到成手都係。到隻手揸唔晒，就拎去個收集桶嗰度，暫時收集住先咯。嗱，你睇都真係唔少噶。我估你睇睇下都會問，點解有咁多啲雜樹枝嘅？嗱，我解俾大家聽啊。地下有樹枝，就係因為上邊有啲樹枝跌落嚟咯。跌落嚟嘅樹枝正正係來自我後邊嘅嗰間屋嘅。根據我了解，我哋淨係可以處理伸咗入我屋企嘅植物嘅啫。由於棵樹喺後邊屋，基本上無從根治噶啦，所以執樹枝變咗我嘅日常。其實執樹枝都唔係咩咁大不了，反而呢，大家而家見到大大塊葉呢啲係雜草嚟㗎，就更加需要處理。喺英國，無論係看守又或者一般人，佢哋都會用一啲除草劑去處理呢啲雜草嘅。點解要處理佢？因為個生長速度太快啦，喺極短嘅時間就可以生到好大好多，直接霸咗你啲位置噶啦，所以必須要定時處理下佢。我就冇用殺草劑嘅，咁我用咩方法？剪咯，用鉸剪直接剪走佢，剪到乾乾淨淨。你話唔係喎，下低都仲有根嘅喎。唉，講真，唔係話唔識得掹走佢條根啊，
係話佢生長得實在非常非常之快，與其掹根，不如乾脆就咁剪走佢，之後由得佢再生過，冇咁嬲。即係當然，係咪用除草劑呢個我暫時都仲未有定案，或者嚴重起上嚟都真係非用佢不可都唔定㗎。剪完一輪之後，咪又係收集返佢咯，冇計㗎。除咗呢啲之外，亦都因為太多啲不知名嘅植物呢生咗出嚟，暫時嚟講，我仲未有完整嘅處理方案。畢竟我嚟咗呢度住都唔係好耐，暫時觀望住先。生得太多嗰啲，我就剪咗佢先啦。除咗種喺地嘅之外，躝喺牆嗰啲都要處理嘅。我後園埲牆有一大忽都俾呢啲咁嘅蘭藤植物霸佔咗。其實本來有啲蘭藤植物好似冇乜大不了，不過原來啲蘭藤植物係咬實喺埲牆嗰度㗎。如果由得佢長期留喺度，唔知會唔會對埲牆有不良影響。加上我都唔係太鍾意啲蘭藤，所以都係清走佢好啲啦。做嘅方法一樣係拿鉸剪剪啦，剪到嘅就盡量剪啦。剪咗一段之後就收集咗佢，係啦，剪短晒佢。咦，哇，有啲都幾棘手，都卒之都剪到。哇，你睇一大抽，唔少嘢㗎。雖然都剪走咗好多，但係剩返喺埲牆嘅，亦都仲有唔少嘅喎，所以工作仲未完成，繼續要剪下添。幼嗰啲就可以用鉸剪剪啦，但係我遇見過有啲都相當粗壯，就咁用個花剪真係唔容易剪得佢斷嘅。有陣時我直接都要用雙手先至搞得佢掂，長久落去都唔係辦法喎，要諗諗計先得。突然間諗起用剪電線嗰啲剪鉗試下先。好，我剪，哇，得喎，都唔錯喎。個重點係喺唔使再畀錢買新嘢之前，我就暫時可以處理到手樓上嘅工作。哇，呢條啊真係又粗啲啦，但係都搞得佢掂。我而家處理問題嘅概念就係喺現存嘅資源上邊尋找答案。如果可以應付到嘅，我就盡可能唔會再去買一啲新嘅嘢。畢竟留喺英國都係一個長時間嘅作戰，並唔係話短時間嘅問題，所以保留實力，留返啲資源好緊要嘅。好啦，搞咗一輪，你睇成埲牆上面嗰啲蘭藤植物冇晒啦，算係幾成功啦。不過唔好開心住，點解？睇下隔籬就知道幾咁大鑊啦，仲有好多功夫需要去處理啊。好啦，今次就分享到呢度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片，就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記住畀啲 comment 我喎。下次見。